上次 Yanny 咧就同我哋講解過買兔仔需要注意嘅嘢。咁其實咧想養到兔仔肥肥白白、開心心嘅話咧，一個家係非常之重要噶嘛，係咪 Yanny？咁我哋點樣去揀一個合適兔仔嘅籠咧？咁當然睇翻兔仔嘅 size 啦。如果大隻嘅話咧，就盡量揀翻啲大少少嘅籠俾佢養，就會好啲咯。除咗籠之外咧，其他嘅配備有啲咩咧？譬如講夏天啦，依家咁夏天都有天氣熱噶嘛，咁我哋有啲消暑板可以俾佢墊翻，就涼爽啲嘅。咁譬如到冬天嘅時候咧，最緊要鋪翻啲毛巾啦，咁我哋喺個籠出面冚翻啲毛巾都比較暖啲咯。即係兔仔都好怕熱、好怕凍，都敏感噶喎對天氣，係咪？冇錯。咁又仲有其他配件啦，咁好似呢個水樽，同埋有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呢一個咧係一個草波，咁係放啲草落去俾佢慢慢喺度食，同埋唔會整到成個籠都污糟邋遢，就比較清潔啲啦。係啦，乾淨啲啦。咁玩具方面咧，咁我哋就會有啲咬牙木啦，咁可以俾佢磨牙嘅。咁兔仔講過啦，有啲牙仔會長得好快噶嘛，咁都可以俾啲玩具去玩下。需唔需要定時清潔嘅咧？需要㗎，見到佢咬到差唔多冇晒或者污糟晒，就要抌咗或者買個第二個咯。咁同埋清潔方面咧，就有廁所嘅。咁可以等佢上面去大小便，咁啊乾淨啲咯。係，我見到底部有啲灰色嘅嘢喎，嗰啲係咩嚟嘅咧？咁其實呢啲咧就係小動物沙嚟嘅，係幫佢吸臭㗎，大小便吸臭㗎。其實係咪應該呢啲都係㗎？嗬。係啊，有其他仲有幾款㗎，咁通常有木糠啦，同埋粟米沙咯，咁啊睇翻主人想用邊一隻咁樣咯。另外，兔仔會自己去廁所㗎，只會喺廁所入邊放一啲兔仔嘅糞便，等佢記住味道。嗱，經過幾次練習之後咧，兔仔就會記得廁所嘅位置啦。咁兔仔嘅主要食糧係啲咩咧？咁市面上好多兔糧咧，已經適合翻主人點樣揀翻俾啲兔仔食啦。咁主要都係分翻兩種嘅啫，幼兔糧同埋成兔糧啦，同埋草啦。即係其實維他命已經係有晒喺裏邊㗎。係啊，已經足夠㗎啦，足夠翻佢哋所需嘅熱量咁樣咯。會唔會有小食俾佢哋食㗎？會㗎，咁其實都有好多㗎，有士多啤梨乾啦，有棉花糖啦，又有雜果乾啊，各式其式都有。嗱，印象入邊兔仔最中意食紅蘿蔔。唔知可唔可以餐餐都餵佢食嘅咧？其實唔啱㗎，俾兔仔食得太多紅蘿蔔咧，其實會令到佢哋肚屙㗎。如果佢哋屙得犀利嘅話咧，有機會令到佢哋死亡。咁危險㗎？係啊。咁普通嘅新鮮蔬果咧？新鮮蔬果都可以俾啦，咁其實紅蘿蔔都可以俾嘅，不過真係要控制翻個份量咯，唔可以過多咯。大約幾多度咧？如果成兔嘅話咧，你餵1-2串都已經好夠㗎啦。係啊。其實有冇話兔仔有啲乜嘢唔食得㗎？其實有㗎，唔可以俾人嘅嘢食啦，譬如粉麵飯。你粥粉麵飯嗰啲。係啦，咁朱古力都唔得啦。朱古力都唔得。係啊，人食嘅朱古力對佢哋嚟講係會有毒素㗎。係啊，咁同埋蘋果核啦。咁如果真係要俾蘋果去食嘅時候咧，就記得去核啦。可以俾啲鮮奶佢飲咧，健康啲。唔得㗎，人嗰啲鮮奶更加唔可以，因為如果兔仔個腸好脆弱㗎咋。受唔到嘅話咧，又好容易肚餓。但原來兔仔飲食方面咧都有咁多嘢需要注意㗎噃。係啊，仲有清潔同埋健康都好緊要㗎。咁我哋下次就講下呢啲問題啊。好啊，我下次教你同兔仔點樣沖涼啊。好啊。嗱，人嘅腦咧就係我哋身體一個好重要嘅器官嚟㗎，咁啊同我哋嘅思考啊、記憶啊都好有關係嘅喎。咁所以今日咧又請嚟何國璋教授咧，同我哋講下關於一啲補腦嘅食療嘅湯水嚇。嗱，何教授啊，如果有一個人咧成日好長期好緊張咁去用個腦咧，其實會有啲咩嘅影響㗎咧？好大影響嘅。嗱，從幾方面諗啦。一個咧長期用腦多，咁我哋要補充一啲物質俾佢嚟補腦啦。另一個咧，壓力咧就即係壓住啦，壓住咧佢嗰啲營養都夠咯喎，上唔到。嗱，咁你要解除個壓力，減壓啦，減低個腦部嘅壓力。另一個咧就心臟唔夠力，心血虛，咁就要泵佢先至上到噶嘛。嗱，咁喺呢幾方面咧都係比較複雜嘅。咁但係問題啦，我哋都會因應佢個一啲症狀。嘅表現嚟設計一啲食療嘅湯方嚟俾佢能夠達至到益腦啊、
補腦啊，嗱，等佢好記性啊，等佢精神能夠集中啊，等佢唔好咁容易退化到神經衰弱啊，等佢唔好心驚膽跳啊，等啲細路哥咧考試咧唔好手騰腳震啊，咁呢啲在各方面咧都同腦有關係啊，幫佢，係咁就唔好一味話補腦啦，就燉心啊、雞精啊，有啲人係咁嘅概念喎，你唔夠精神噃，原來佢琴晚冇瞓，咁你梗係唔夠精神啦，所以。咁啊，何教授啊，嗱咁譬如腦咧，又唔係五臟六腑裏邊其中嘅一個內臟咁樣，咁其實佢主要係聯繫到邊一啲嘅器官？肯定係心啦，心啊，咁但係問題咧，仲同呢個脾嘅運送營養上去有關，同肝嘅製造嗰個血裏邊嘅營養有關，係最重要。所以中醫認為腎為先天之本。咁一啲老年痴呆啊、腦質嘅退化等等嘅問題，都同腎氣有關。咁就涉及個臟咧，都好多方面嘅。即係有幾個湯水就針對呢方面嘅情況啊！嚇嗱，咁先講第一條先嚇。係啦，第一條咧就有心復腎嗱，合桃、煲豬展嗱，咁加埋啲龍眼肉同埋酸棗仁，加強咗佢嗰個效果嘅。咁呢條湯咧，主要就係適合一啲嗱。唔得鎮定啊！成日嚇咁失眠啊，瞓唔到啊，或者工作疲勞之後嗰晚越忙越瞓唔到噶噃，咁就要用呢個嚟調理噶啦。咁就瞓得好，聽日就精神噶啦。係咁啊，煲乜嘢咧？呢個係煲瘦肉。哦，煲瘦肉係。咁另一個咧，就有啲人啊，就唔得集中。嗱個精神咧，譬如我講緊，佢又聽唔到，入咗幾句讀書。咁就讀極都唔入腦啦，入唔到腦，咁就蓮子百合嗱就煲豬心，加埋軟子通作為藥引，加埋淮山健脾嗱，咁益智，咁呢個咧就係等一啲考試嗰啲人啊，就讀書，等佢幫佢快啲，咁或者工作嘅能力提升啲嗱，咁有啲人做咗幾多年嘢咯喎，最近佢話喂。乜我最近好似好渙散啊，硬係失咗魂咁樣。咁佢原來佢冇補充，平時冇煲湯水，咁咧就又冇食過豬心，咁啊唔係叫佢食啊，我教佢落豬心同埋落瘦肉咧，作為藥引。咁咧豬心咧就係膽固醇高啊，你成個食晒梗係高啦。咁啊煲用嚟啊作為溶解喺水嗰啲咧，咁佢就有養心安神。嗱，補腦咁嘅作用係啦，咁呢個即管試下，要試下呢一個落去。咁但係好多時我哋聽到話補腦，咁唔係應該要食腦嘅咩嚇？應該用燉腦嘅咩？另一個咧就我自細都食嘅，咁我都食豬腦。咁豬腦咧，我哋咧就唔係就咁樣食豬腦，係攞三味藥、淮山、杞子、龍眼肉。每樣都用3錢，攞嚟燉豬腦，燉1兩副，咁就1個至2個鐘頭，加鹽調味就可以飲噶啦。咁我哋咧以前啊，小學我記得咧印象中咧，咁我哋都有燉呢啲，咁即係話咧當時啊，我讀書都好記性啊，同埋咧到而家咧都記性都好好啊，係因為補腦補得好啊。係啦，咁如果驚嘅朋友，咁就唔好食個豬腦。咁就咁飲啖水都係要加豬腦落去做藥引嘅，因為佢有卵磷脂同埋腦磷素嘅作用，就補充個腦嗰個營養。係啦，係咪？咁另一啲咧，或者佢又唔中意煲咁多咯，不如煲茶嘅。咁啊，介紹一條醒腦茶俾大家。咁醒腦茶就淨係落冰糖調味嘅啫，咁就係用黨參、麥冬、五味子嗱，同埋加啲杞子同埋黑棗。咁咧，佢呢條咧。就貨邊啲人咧，原來有啲人咧就成日都心驚膽跳，一啲老人家嗱心力弱，或者小朋友就見到人就面紅耳熱嗱，咁呢類咧就要強心，咁然後咧就達至補腦嘅目的。咁佢揸住你嘅手過馬路都好驚㗎喎，驚驚青青咁樣㗎，好多時係好驚㗎。有啲話無情百事又驚，咁嗰啲就適合㗎啦。哦，咁呢啲咁嘅茶、呢啲湯水啊，大概會飲用嘅時間會係點樣樣咧？咁樣就應該咧喺有
咁嘅症狀嘅時間，就飲佢2、3次。平時咧1個月飲一次，或者2個禮拜飲一次。嗱，咁呢個悉隨尊便。但係如果有感冒啊，有其他熱氣嘅朋友啊，或者濕熱啊，咁就唔好飲住，請教你嘅中醫師將個感冒清咗先飲嘅。係啦。嗱咁啊，補腦咧真係非常之重要噶嚇，咁啊即係老人痴呆都會慢啲嚟啊，係嘛？冇發生喎，有啲冇發生添啊，所以咧真係一定要參考下何教授呢幾個湯水啦。唔該晒。